願睡裏相隨，池塘裏風吹，寒夜裏遲如某烈快沉睡。你力爭上游，我為的懊惱，傷枕頭共對陣，情已失去。寧願你，寧願我，寧願並肩抵抗對分向與衰，能一起看花天覆蓋，享受氣氛。聽飄風急雨，相伴鬥志中進軍，亂世裏相隨，為情懷偷生，無懼怕紅塵破路，那淪陷，心托並行。我哋奉兩宮太后之命，緝拿姚雙喜。教主啊！姐！求下你成全我，忘記我，從此老死不相往啊！聖寶，你密謀造反，該當何罪？今日一時只係聖寶從中作緊，兩宮太后深明大義，既往不咎。言教不如身教，皇兒不如就遷到長春宮，有你做榜樣，定必更勤奮上進。朕都想見多額娘幾面啊！蘇嬤嬤，立刻替皇上收拾衣物。係，不必啦。你唔係對皇兒牽腸掛肚嘅咩？我正事繁忙，無暇他顧。你可以教佢批閱奏摺，對佢將來歸政有莫大裨益喎。皇兒年紀尚輕，無需專注政事。何況佢係隨你起居，係祖宗定落嚟嘅家訓，你我不得妄為。宮裏邊人心不古，我見得多，亦受得多。我寧願循規蹈矩，我都唔想稍有差池，俾人背後開弓。我只想同你和衷共濟，爾虞我詐嘅伎倆，我屢見不鮮。即使東太后忘記前嫌，我仍然點滴在心頭。馬上去辦。臣先行告退。唉，真係冤家路窄。臣參見母后皇太后。勉勵。謝太后。六爺，政事可以留待殿上商議，家事就可免則免。東太后一向都信任奕欣，臣亦知道當日所作所為，實在令太后你痛心疾首。但臣何嘗唔係五內翻騰？我既不想背上謀反污名，更痛惜大好嘅江山分崩離析。聖寶對我忠心耿耿，但係二者我只能夠擇其一，我都要揮淚斬聖寶。可惜如今一切都恨錯難返，我亦別無選擇。如今只求太后你恕罪。冇錯，聖寶跟隨你多年，尚且得到如斯下場，更何況我只係你嫂子。人總會棋差一着，但係太后當日何嘗唔係要加害西太后啊？我並非要令東太后難堪，只係要維繫江山不墜，就必須要解除芥蒂。我一如既往會恭敬兩宮太后，謹守君臣之別，亦都同時希望東太后能夠體諒西太后。今次變生酒役，西太后佢身心俱疲，西太后所言甚是。我哋大家都係為大清鞠躬盡瘁，心無二致。臣希望兩宮太后能夠和好如初，同舟共濟。本宮甘願減食3年，奉獻散減月銀，協助修建。六爺，你意下如何啊？賞心一陳，圓明園係由3位先帝經歷咗150年不斷修繕擴建，呢座匯集咗江南十景、山環水繞嘅曠世園林，
實在係我哋大清體面所在。只可惜，竟然俾八國聯軍燒毀搶掠，實乃國恥。依臣所見，只要一旦重修復興，大清盛世必然重現啊！六爺果然有見地。太后，你意下如何？事關重大，本宮必須反覆琢磨。蘇堤春曉、三潭印月、曲院風荷係何等嘅詩情畫意，回想昔日種種，令本宮無限眷念。當年嘅天地一家春，係我同先帝邂逅嘅地方，如今只剩下一片頹垣敗瓦。圓明園留低咗我哋同先帝不少足跡，你一直希冀可以重修圓明園，並唔係貪圖享樂，你只係對呢度嘅舊事念念不忘。仲記得當年你仲係妃子，我就帶你前嚟呢度欣賞園林美景，遊玩作樂。你仲拉住我同你一齊踢毽子，樂此不疲。你仲請嚟戲子喺大水法嗰度唱戲，我哋等到黃昏日落，我哋都缱绻不捨。你偶爾仲會興之所至，為我唱一首南方小調，繞梁3日。你仲讚我係金桑子，連樹上邊嗰隻雀仔都可以氹到落嚟。你仲以胡琴為我和奏。你仲讚我嘅琴音猶如天籟之音。當年種種快事歷歷在目，可惜此情不再。八國聯軍蹂躪圓明園，先帝奔天，一切已成定局，唯獨你我姊妹之情尚可以補救。我一時糊塗，心存歹念，摧毀累積多年嘅情誼。我唔奢望你一時三刻可以原諒我，但只要一息尚存，我都期盼有朝一日，你我可以重修舊好。安爺，文淵閣遲遲未添置宣旨，皇上路眼大怒啊！比有遲嚟，朕一隻字都寫唔到。書法係講求心平氣和。奴才向皇上太后請安。大膽奴才，連一張宣旨都冇，係國庫空虛啊，定係你中飽私囊啊？奴才知罪。王兒，你去御花園玩啦。聽聞太廟嘅瓦頂亦有待修補，難道要列祖列宗受風吹雨打？文淵閣缺紙，御膳房缺鹽，打掃處缺瓦片，堂堂嘅紫禁城落得千瘡百孔，傳出去必定會貽笑大方。奴才會盡快添置。重點唔係在於添置，係你有咩能耐升任大總管之位？係奴才失職，求太后恕罪。陳福乃係百足之蟲，紫禁城之內老樹盤根，死而不僵，要取代佢，談何容易啊！太后英明，料事如神。本宮都明白你嘅難處，外人如何看待就另當別論。要擔當大總管，就要實至名歸。你不但冇本事統領各房各處，仲搞到七零八落，一片混亂。枉本宮對你委以重任，到頭嚟你都係一事無成。你唔好奢望擔當大總管啊，不如安安分分做翻個掌案太監啦。福爺雖然人在恩濟莊，但係心在紫禁城。我仲探到風啊！福爺近日密密見徐爺，肯定係面授機宜，睇下點樣對付你。呢隻老狐狸真係爛錢啊！佢扭盡六壬，就係唔想你坐上總管之位。
師傅，早知係一刀斬咗佢狗頭落嚟，一了百了，咁就無後顧之憂啦。畢竟福爺冇殺到皇上，做人要講口齒嘅。同啲衰人講咩口齒啊？怕咩同佢出爾反爾啊？冇錯，同佢講禮義廉恥，簡直對牛彈琴。只有斬咗除根，先可以天下太平。唔好，最怕係兩敗俱傷啫。咁你有咩意見啊？批麻黃唔會突然消失無蹤嘅。嗱，京城藥行以天成、天豐、龍城、匯盛4家為首，一定係佢哋囤積居奇。大家試諗下，做生意嘅嘢有邊個唔係見錢開眼？咁啊係啊，財可通神，萬事通行。福爺要你四面楚歌，我就翻轉頭將佢逐一擊破。冇錯啦，一於殺佢一個措手不及，千祈唔好自亂陣腳。言之有理，只要太后俾你穩坐總管太監之位，實權在握，到時出師有名就如取如攜。但係我哋喺街頭救火，佢就喺街尾放火喎。如果佢肯收手，就唔使選兵設將。功虧一簣，萬般帶不走啊！福爺，正不壓邪，馬善被人騎啊！安公公，福爺退隱之後，宮裏嘅事我哋都略知一二。你又話不妨直說。人生在世，但求乜嘢？咪就係錦衣玉食咯。咁多位雖然同福爺千絲萬縷，但係一朝天子一朝臣。既然福爺都已經退位啦，我哋就唔應該打擾佢啦。安爺係西太后身邊嘅大紅人，正所謂當時得令一正當空，唔似得福爺咁啊！日薄西山，氣息奄奄。冤冤相報何時了？我唔信因果嘅。善惡到頭終有報，只欠來早與來遲。所謂因果，只不過係迷惑啲賤民嘅爛道理。如果我哋善惡不分，咁同禽獸有咩分別啊？我就係拜安德海所賜，先落得如斯田地。我陳福華過，有冤報冤，我要加倍奉還俾安德海。呢個就係你所謂嘅果報。只要大家坐埋同一條船，日後必定有福同享。福爺俾到咩好處大家嘅，我加倍。良禽擇木而棲，相信大家都係識時務嘅人。福爺，福爺，聖寶謀反早已係刀下亡魂。你同佢係同謀，尚可苟且偷生，係天大嘅福分啊！唔通要我對安德海倒晒相言，叩頭謝恩？我冇逼宮中各處為我辦事，佢冇辦法令佢哋臣服，係佢技窮。點解你仲係命還不靈呢？我睇通睇透，安德海係冇人性嘅禽獸。你以為佢對你推心置腹？利害關頭，佢唔會顧念半點情分嘅。你好自為之啦。關於銀兩方面就咁敲定啦。好，安爺，我哋敬你一杯，嚟飲杯。以後就要多多關照啦。好，好飲飲杯。啲嘢。但係徐爺嗰邊，我哋點交代？交代？點交代？使唔使我徐宗保替你哋向西太后交代，稟明你哋欺君，利用朝廷嘅信任，將嗰啲藥材一批又一批從中取利啊？咁即係玉石俱焚啫。徐宗保，安爺招呼客人，你出翻去。今日我有啲嘢要同安德海傾，你哋走啦，全部留低。最緊要記得。福爺俾咗幾多好處你哋啊？啊！安爺，我哋走先啦，告辭。告辭。你個死老鬼啊！買棺材唔知訂啊！竟然同安爺對着幹。安德海，你唔好以為識得三招兩式，識獻媚就可以坐上總管太監呢個位。你識得少女藏刀，亦都應該預咗有人拉弓射暗箭啊！其實只要福爺一聲令下，你一行出紫禁城，我恐防你冇命翻入嚟啊！我食鹽多過你食米，咪話我唔教精你。喂，你好啦喎，
我師叔幾時輪到你哋教訓啊？師叔啊，咪又係一隻跟尾狗。你同我收聲啊！打我啊！打我！我隨時可以同你做妓啊！你真係個玩亂，寫昊天罔極定自人其位啊！德海，救我！哎呀，冇啊！崔爺，崔爺。德海，崔爺死咗。死咗好，死咗就散事。點解你變得咁狠毒㗎？師傅唔係咁噶，係徐宗保教嚟自取㗎。我哋同四大藥行個老闆驚咗我哋，佢入嚟搞事啊！難道咁樣就係殺人嘅理由？迫不得已，就唯有殺一儆百，省得佢次次抬福爺出嚟威嚇我。連英，我要成大業，就要俾西太后知道我有幾本事。如果連幾啖藥我都搞唔到翻嚟，我就做唔到總管太監。我之前做嘅嘢就白費㗎啦。但係殺人唔係唯一嘅解決方法嚟嘅。順我者生，逆我者亡。係咪一定要殺人先至可以發財？奴才，為咗錢財，我哋只淪為奴才。人為財死，鳥為自亡，呢個係千年不變嘅道理。你仲記唔記得當年喺熱河，一個太監阻止我哋通風報信，我哋合力將佢殺咗。呢件事我仲歷歷在目。午夜夢回，我仲見到自己雙手沾血。個太監一樣有父母在堂，佢都係條人命嚟嘅。你太過婦人之仁啦！個太監唔死就係你死啊！我哋做嘅係大事，係要保住皇上嘅江山。今日都一樣，與其同陳福無了期糾纏，不如速戰速決。與其雙手沾血，不如以理服人。連英，冇人比我更清楚陳福。你真係可以憑你3寸不爛之舌勸服佢咩？佢係百足之蟲，死而不僵，就算死咗都唔會變。知我者莫若連英，你知冇人可以說服我㗎。只怕你殺得一個就殺得第二個，到最後你都會變成陳福。咁你可以去知府度告發我，我親眼見到我殺人，難道呢啲就係你認為嘅正義？徐宗保身為御藥房首領太監，其身不正，罔顧宮中禁律，屢勸不改。按律正法，死有餘辜。為免有人心存僥倖，今後雷厲風行。有人再犯徐宗保同樣過錯，照樣嚴懲不赦。安爺，彭三順到咗啦，仲唔放手？咩態度啊？冇大冇細。安德海，你揾我嚟，唔知做咩事呢？彭三順，你點解無故開決？我咪同你講過，我舅父唔舒服，我要請假照顧佢。你仲親口應承我㗎？我冇聽你提過，更加冇應承過你。你唔止話濫不當差，仲借經事房辦事之利飲私酒，濫用腰派出宮，貪財受賄，包煙被賭，聚眾傷人。安德海，你處處針對我，無非都係想立威啫。係，我有收賄，有開過賭，有藏私酒，但係冇賣大煙，冇聚眾傷人。我只係秉公辦理，你都有承認犯事啦。我認，
哎呀，區區收嗰幾文錢啫，邊一個未收過啊？嚇！講刑罰，我熟過你。太監口角毆鬥、酗酒鬧事、聚眾賭博，重則60大板；不慎火燭、大聲喧嘩、貪睡5班、失誤選物，重則40大板；請假逾期、當班遲到，重則20大板。你係爪牙，你嚟罰到盡，重則60大板。呢啲青毛竹板實心㗎，揸穩。安爺。點啊？唔識啊？一個撳頭，兩個撳手，兩個按角，一個報數，一個行刑。好，就照足規矩。三順爺，包涵啦，包涵啦，動手啦！打！1、2、3，大力啲！4。再大力啲！停手啊！師傅，師傅，德海，睇在我份上，放佢一馬。唔係我冤枉佢㗎，係佢自己承認罪狀嘅。李連英，唔使你幫，住口！我幫你不幫親，唔關你事。你唔記得啦咩？係彭三上飲醉酒，燒着牢房，就冤枉係雙喜放火。佢仲引添受罪賭，欠下10兩銀賭債，仲有佢作威作福，不計其數。唔通你全部忘記啦？我記得，我仲記得東太后賜死雙喜，係三順放佢一馬嘅，仲有聖寶造反，三順救駕有功，不特止，係三順通風報信，話徐爺有圖謀㗎。有啲咁嘅事，都唔單止，佢仲救咗我一命。佢嘅好事居然越鬥越多啊！唔止啊，佢仲俾咗筆銀兩接濟善容啊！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！我哋唔得嘅，唔好再講啦！我彭三順以後點出嚟見人啊？咁你話彭三順嘅功大，定佢醉賭事大啊？咁咪即係要保佢啊？係，呢個人我攬上身。錯而能改，善莫大焉。點解你唔可以俾個機會佢？好，睇在你份上，我就放佢一馬。以後彭三上逐出京師房，翻去養傷，聽候差遣。小心啊！唔好回頭啦！你啊，多多事實，60板好閒事㗎咋？唔係我哋打橫抬出嚟嘅，我家做皮匠嘅，送塊俾你墊底，等你後裝好受啲啊！為人謀而不忠乎，與朋友交而不信乎。原來朋友真係有用嘅。果然係醒悟咗啊！果然係浴火重生嘅火鳳凰。哎呀，你唔扶我啦，李連英！徐爺死咗，啲麻黃一批批咁問責入嚟，我哋下一步應該點做？要搞到佢哋雞犬不寧。其實啲人已經好驚我哋噶啦，我諗佢哋唔會再滋事噶。無謂要逼到佢哋走投無路啊！我講個故事你聽。好啊，安爺講故事一定好聽。從前有座山，呢座山嘅老虎大王要班馬騮不斷咁進貢糧食俾佢，就算糧食好充足，佢都要班馬騮繼續進貢。如果稍有差池，老虎大王就會大開殺戒。你知唔知點解？會唔會係個老虎大王想積谷防饑啊？佢係驚班馬騮為數眾多，如果一齊反抗，佢就無還擊餘地。逼呢班馬騮進貢，等我哋怕咗老虎大王？只要佢哋無時無刻都提心吊膽，咁樣就唔急作反。明白。要鎮住呢班人，就要實一警白。唔係，係
係要殺雞儆猴。舅父，四大藥行老闆同安德海已經講好數口，徐爺條屍都已經火化。安德海嘅狂風掃落葉，血洗各房各處，大家為保小命，怯於形勢，唯有歸順。你幫唔到我就唔好喺度碎碎不休啦。番説話，李蓮已經教你講㗎。哎呀，舅父啊，你清醒下啦！你如今已經係強弩之末啦。舅父，你喺宮中打滾數十年，你都曉得上上下下鬥過你死我活，結局唔係贏就係輸。如今時移世易，反正你家財萬貫，舅父你好好地安享晚年啊！安德海打你啊！哎呀，舅父，小事一宗，我搞得掂嘅。財可通神，話到底，所有人都為咗錢。嗰班首領太監受我錢財，自然要聽命於我。佢哋嚟緊見我㗎啦，唔使等啦。佢哋大罪之身，一個被流放，一個賄賂被困在牢房，一個被敬事房打到躺喺床上動彈不得，仲有祭神房、御膳房、中正殿。你嘅黨羽已經俾我連根拔起。我嘅人遍佈京城，你嘅人都變晒我嘅人啦，連四大藥行嘅老闆都對我阿諛奉承。啲人唔係慢嘅，你以為自己真係富甲一方啊？係嘅話，你就係皇帝啦。真正財雄勢大嘅係朝廷，我有西太后撐腰，你憑咩？就憑呢間恩濟莊。我安德海講過，唔會求人。總管太監呢個位，我已經坐穩。老鬼，你鬥我唔過嘅。呢一宗就係徐爺嘅骨灰，你哋咪擺喺度慢慢供奉咯。外甥都懂得審時度勢，你就唔好食古不化啦。揾個大夫同你舅父把下脈，揾個養好身子，放長雙眼睇住我安德海點樣飛黃騰達啦。舅父唔好太難過。咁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啊！安德海要風光咪由得佢咯，佢鋒芒不露，遲早變明日黃花。舅父，呢度冷，同你翻入去。勝敗兵家事不期，包收引此事難移。江東子弟多才盡。遠土從來未可知。奴才向聖母皇太后請安，願太后吉祥。起身啦。謝太后。點啊？你已經擢升為大總管，都不忘孝敬本宮啊！孝敬太后係份內事，冇太后，奴才就唔會有今日。希望少少心意，太后會稱心滿意。天下奇珍異寶，本宮都盡有啦。睇下你有咩法寶可以令本宮笑逐顏開？咦？本宮每日都批閱奏章，你仲要我費煞思量咩？請太后稍安毋躁。呢批乃係各房各處嘅名冊，奴才將當中嘅太監重新調配。福爺嘅黨羽已經全部抽換，我已經通通安插我哋嘅人喺各房各處廣設耳目。太后，你係千手觀音，而佢哋就係你嘅手手腳腳，全部都係聽命於太后你。從今以後就無需再提心吊膽，有人放暗箭。
只要稍有異動，就可以先發制人。你顧慮周全，本宮好歡喜。不枉我對你一片苦心。謝太后，小心啲嚟㗎，有咩閃失啊？花得你屁股開花。師傅，做咩？陣間你就知啦。喂，呢好貴重啊，小心啲擺啊！知道啊？得，唔好意思啊，走。哦。師傅啊，你睇，景德鎮嘅青花瓷花瓶啊！呢個啊，瀘州大谷酒好好飲㗎。仲有呢個京城嘅五味齋菜肉包子啊！最犀利就係呢個啦，你睇下。西域嘅和田古玉，正所謂名劍贈合時，古玉贈令堂。無功不受祿，師傅無福消受。師傅啊，點解咁講啊？徒兒孝敬師傅係天經地義噶嘛。嚟啊，再講啊，呢啲都係國防國主送俾我禮物嚟噶，我都係借花敬佛啫。第一手幫我睇下，攞嚟睇下。打人打到手都腫埋，打咗幾多下？痛唔痛快？我開頭都唔敢落力㗎，咁我又唔識用力喎，結果打到自己嘅手腫晒。開初聽到啲人嗌嘅時候，其實我心都好唔舒服㗎。不過後尾我同我自己講，呢班人係罪有應得㗎。之後我就打得起勁啦。師傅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出邊啲人聽到靈添壽呢3個字啊，個個嚇到心驚膽戰啊！你知唔知當初我點解收你為徒？咪因為我貌勝潘安，赤膽忠肝啦。因為你外表俊朗，其實你係吊兒郎當。好在你心水清，可惜你係目不識丁。你胸懷大志，弊在你語無倫次啊！切，師傅，你踩到我地底嚟咁你收我為徒？我就係怕你搖風擺柳，不知好醜，遲早俾人斬頭啊！唔會㗎，師傅你教我做人將就，閒事莫理啊嘛。一問搖頭三不知，違背良心嘅事咧，千祈唔好做，唔係咧就會有果報，咁樣先可以保住你命仔㗎嘛。你記得就好啦，你記住啊，千祈唔好打人打上癮啊！打完人要拜神啊！嘿，你怕我學壞啫，我發誓，我靈添壽唔會學壞，若然學壞，我天打雷劈。邊個？連英哥。小靈子，你嚟探我啊？唔係啊，佢係嚟侍候你㗎。我驚我去咗敬事房之後，冇人俾你差演，冇人俾你教訓，我怕你唔慣啊。連英哥，俾個機會小靈子啊！佢得㗎，得㗎。好啊，想跟我係嘛？講個笑話嚟聽下先啦。有一日，阿紀曉嵐咧就同我朋友經過一間鋪頭，咁佢就話啦：我包幫我講2隻字就可以令到我老闆娘笑。佢同老闆娘隔離隻狗嗌咗聲阿爹啊嘛。你哋點會知嘅？呢個笑話我一早講俾大家聽啦，你唔知嘅咩？你啊，陣間茅坑點燈啊你？即係咩？找屎啊！找屎？仲未知？太后，呢度係辛丑年同之後嘅起居注目，請太后過目。 15日甲辰未時，上述皇后柳姑陸氏，二貴妃那拉氏，駕行在清音閣，駐升平處，承差欽點戲文紅鸞戲，果然係紅鸞戲噃。紅鸞戲係太后最喜愛劇目，先帝欽點此曲，對太后濃情厚意盡在不言中，實在可喜可賀。 想當年本宮16歲選秀入宮，少不更事。先帝紆尊降貴，親自教導我讀書識字，就連喺聖諭上邊蓋章呢啲咁少嘅事，佢都巨細無遺，悉心教導。我仲記得第一次蓋章，手忙腳亂。
錯手將個印章蓋咗喺先帝嘅手背上邊，慶幸先帝不怒反笑。轉眼先帝已經奔天幾年，先帝係7月奔天嘅。13日己亥，尚不遇。17日癸卯，寅初，上侄大佔，召義親王載垣、正親王端華、內閣大學士肅順等皇宮大臣官員入覲，各成差旨。寅末，特宣茂勤殿長璽太監劉多生嗣則。卯時，上龍御上賓。蓮英啊，劉多生有冇提及先帝奔天前召見一事啊？回太后，奴才未曾聽聞過。能夠獲先帝臨終之時特宣嗣則，事後又諱莫如深，呢個劉多生絕對唔簡單。到底陳福同聖寶喺造反逼宮之日，劉多生佢又憑何等措辭令恭親王改變初衷呢？睇嚟本宮都要走一趟。奴才叩見太后。不必多禮。謝太后。太后大駕光臨，實在蓬蓽生輝。劉公公，時光荏苒，你我多年冇見啦。太后當年初入宮，轉眼已貴為人中龍鳳。本宮當時年少無知，幸好得公公循循善誘，方可以學懂宮中規矩。太后言重，奴才只係做好份內事啫。既然自知係奴才，就好應該向主子知無不言。本宮知道先帝駕崩前一個時辰，曾經密召你相見。到底先帝有何遺言向你交代啊？當日恭親王本有逼宮之意，你能夠令六爺改變初衷，本宮都好有興趣，想知道個中原委。事已至此，奴才不敢有所隱瞞。先帝臨終，交託奴才一道密詔，若然太后能夠安分守己，不背祖宗大法，則可寬容處之；否則，若然太后敗壞朝政，貽害大清江山，可出此詔，命廷臣傳為命，以隨之，而道後患。本宮何來背逆之心？何來貽害大清江山之意啊？太后仲記唔記得禮部尚書于右良大不敬一案？于右良？群臣上奏要對于右良加以嚴懲，但佢乃係3代忠臣之後，誤殺難以服眾，殺又白白損失一位忠臣。應斷不斷，自取其亂。臣妾認為應該要殺一補百，就判于右良全家斬立決。先帝有鑒太后處事很難，不留餘地，恐怕一旦太后當權，手握生殺大權，必然後患無窮。本宮根本都冇覬覦權位，
咁太后同先帝喺天地一家春避暑嘅事，可曾記得？逆我意者，殺！太后嘅一舉一動，先帝了然於胸。本宮只係一時貪玩，先帝竟然以為本宮係貽害大清江山嘅洪水猛獸。奴才大不敬，咸豐爺確實係杞人憂天。太后多年以嚟為大清鞠躬盡瘁，何來危害江山？可惜事已至此，奴才都無力挽回餘地。莫非密詔已落入六爺手中？係。太后，當日隨侍兵戎相見，師父只係怕生靈塗炭，實在逼不得已嘅。只有密詔至救到太后，既係催命符，亦係救命金丹。本宮明白劉公公用心良苦，只係本宮何來有錯啊？匹夫無罪，懷璧其罪。係先帝要亡我，係先帝要亡我。當世間天與海，在畫面上是同在，各自各實際未同行互愛。山野間花與花，近距育成雙疏的愛，殘月快要逝去，旭日快要來到，似交疊但現實要隔開。